我背後露我降頭搞我啊，都好多㗎。因為呢行好多師傅啦，佢哋嘅讀書嗰個文化唔係好高啊，即係你有 PhD 高學歷嗰啲好少，因為本身我係文人出身嘅，我唔係一嚟就係做師傅嘅。咁其他好多師傅可能有啲就係江湖出嚟嘅，有啲就係咩紋身啊，攞啲刀嚟斬自己啊，即係三教九流咩人都有嘅。咁所以佢哋文化程度未必咁高嘅，所以佢哋咧見到一個女仔一出嚟做師傅啦，佢哋成扎人咧就出嚟啦，就想懟冧佢，因為如果唔懟冧佢咧，呢行咧要多一個人競爭噶啦。當然啦，佢哋呢個諗法係非常之錯啦，因為咧呢行咧你要大家互相幫助，令到呢行咧俾人一個好嘅印象。而家呢行咧俾人印象唔好嘅，呢行咧俾人鬧啦，神棍個個都係神棍咁樣俾人鬧，咁所以咧都係同呢行啲人咧，即係嗰個互相踩大家有關嘅。即係我覺得，如果我唔識嗰啲師傅搞我咧，都算噶啦，係咪？即係佢可能要同我鬥法眼紅，但係如果認識嗰啲師傅咧都搞我咧，我就覺得係好過分，因為大家係朋友，我當你係好朋友，不嬲都係當你好朋友，不嬲都係幫。